今集講下喺 Newcastle 唐人街嘅越南餐廳，有時淨係得一個人，又或者兩個人想快脆啲去食一個 lunch， 越南餐廳都係一個好嘅選擇。呢一間餐廳叫做 Ngon， 佢唔係直接喺唐人街嘅位置，其實喺唐人街轉出少少，係一個彎位，零零丁丁得呢一間餐廳。其實我哋從來都冇試過越南嘅法式三文治。睇下個 menu， 有豬肉、雞肉、叉燒肉、素肉去選擇。咁我哋今次就嗌咗個烤豬肉法棍嚟試下。首先一咬落去個麵包都幾鬆軟，而佢入面嘅材料都好香口，口感好豐富，因為佢都有啲沙律喺入邊，同埋個肉質都好好，唔乾身。另外我哋都嗌咗個小食。睇下佢個 menu， 呢個叫做肉餡卷粉，睇落好吸引，所以就嗌嚟試下，好似係佢哋嘅 signature。呢個係一個凍嘅小食，有啲切咗一條條嘅午餐肉，另外有啲青瓜絲，而個卷粉皮做到好薄，同埋入邊嘅餡都算多，係一啲碎肉。另外佢配埋一個酸辣嘅汁，就變得好惹味。飲品方面有越南嘅熱咖啡或者凍咖啡，仲有椰子凍咖啡、檸檬茶同埋一啲果汁。因為嗰日天氣太凍，所以我哋就叫咗壺茉莉茶同埋烏龍茶。我之前都唔係 expect 咁多，因為以為佢就咁喺超級市場買嗰啲普通冇味嘅茶包，但係其實飲落都真係好正統嘅茶，係好香嘅。另外都有啲支裝嘅啤酒，同埋有紅酒、白酒去選擇嘅。整體嚟講，暫時都覺得呢一間好值得再去多次，試下佢其他嘅食物。5粒星為滿分，佢哋嘅環境、衛生、氣氛、服務、食物，我都覺得可以俾4粒星。今集講住咁多先，下次再有機會嚟嘅時候，我哋會介紹多啲佢哋其他嘅食物。如果鍾意呢條片嘅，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comment。下一條片再見。